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我自己好中意食，因為佢係好香口又係炸嘅，就係越南牛油雞翼啦！哇，諗起都好開心，流晒口水啊！因為我去親呢一個越南餐廳食嘢咧，我一定會叫呢一個越南牛油雞翼㗎。另一樣我會叫嘅咧，唔係粉喎，唔係生牛肉河粉喎，我反而咧係中意叫嗰個。我唔知我有冇讀錯啊嚇，但係我咁多年咧，我去到都係咁樣讀嘅，就係舐肉檬。嗱，我第一次食呢一個舐肉咧，我係喺一個加拿大食嘅，仲要係一個越南嘅同學咧整俾我食嘅喎。咁佢係整咗一條俾我試下，咁跟住咧佢就話我自己整㗎，我話係啊，咩嚟㗎咁樣？佢話呢一個係一個新鮮醃嘅生豬肉啊！哇，新鮮醃嘅生豬肉得唔得㗎咁樣？佢話得㗎啦，我哋啲越南人成日都食㗎。咁啊嗰陣時我未接觸過啦，咁然後翻到屋企，哇驚驚地，但係我信佢，咁然後一切開咗一碌咁樣，然後切一片嚟食，哇！從此愛上咗，超好味。OK， 咁到而家為止咧，我都係超中意食呢隻舐肉檬舐肉啦嚇，或者係叫做好好食嘅，但係唔係間間都有得食嘅喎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見到嘅話咧，你不妨可以試下㗎嚇。好，咁啊翻去我哋今日呢個餸先，我哋即刻開始煮啦。好，咁啊今次咧我哋就用咗呢啲雪藏雞翼啦。咁啊你可以咧就係臨整之前嗰日咧放喺呢一個4度嘅雪櫃入邊，咁啊等佢慢慢解凍，咁就最 perfect 㗎啦嚇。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呢度大概有14隻雞翼到啦嚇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將佢醃一醃先咯噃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會放呢一個洋葱粉啦、蒜粉啊，跟住咧糖嘅，撈佢先。跟住，哇！呢個犀利啊，魚露，簡直咧係一個越南牛油雞翼嘅精髓啊，係 OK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有青檸，咁我哋咧總共用夠1個啊嚇。咁啊有核，咁我哋就咁樣擠啦。好，跌咗2粒核，執翻先，跟住再撈一撈佢。喂，同大家分享個小經驗啊！我自己咧去醃雞翼嗰陣時咧，我好鬼中意用手撈噶嘛。咁我醃呢個越南雞翼嘅時候咧，我就試過醃啦、整啦、成啦咁樣。跟住洗完手之後咧，哇！咁啊都聞下隻手，哇！都啲魚露味好堅喎咁樣。咁但係有一次咧。我就做咗啲咩事咧？我就係最後咧先至落呢個青檸。我發現咧嗰個青檸汁咧係會幫你整走手上面嗰啲魚露味嘅喎。突然亦都令我諗起咧，以前咧去食海鮮咧，佢哋都會俾啲檸茶俾你去洗下手啊咁樣。果然我要記住呢一個步驟，等我咧去撈嗰陣時嘅手都唔會太淡，啲浸魚露味留喺度啊。OK， 好。醃完之後咧，我哋就保鮮紙包住佢啦。最好咧，今次就醃耐過20分鐘啦，起碼要醃1個鐘頭。咁啊，然後最好咧，其實咧係隔夜添，過夜啊，醃一醃佢先。等一醃嘅時候，咁啊，梗係做下其他嘢啦。我哋切下其他材料啦嚇，好唔好？咁啊，呢度有呢一個紅燈籠椒啦，同埋一隻青辣椒嘅尖椒。咁我哋咧就切一切佢先嚇。呢啲梗係可以收翻啦，唔係話抌咗佢嘅。OK， 咁個定啊，梗係抌啦，呢啲核啊，梗係抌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就係要一半到嘅啫。OK， 呢個收埋啦。咁我哋係要將佢切粒嘅，咁但係我哋將佢切條先。好啦，咁啊紅綠椒已經切晒啦噃，咁啊但係呢兩個材料係咪真係咁緊要咧？唔係嘅，整色整水嘢嚟嘅啫，因為即係最後會靚啲啊嘛。不過咧，跟住嗰兩個材料咧就一定要有嘅嚇，就係呢兩個材料啦，蒜蓉同埋呢一個無鹽牛油。OK， 嗱呢一個蒜蓉咧，我自己就係用嗰啲刨咧刨到佢真係溶嘅嚇。咁啊，我刨完之後咧就用呢個保鮮紙包住佢，因為咧我好驚佢咧乾晒冇晒味啊嚇。牛油咧，咁我哋就趁佢凍嗰陣時咧，就最好切晒粒啦，因為咧一陣去煮嘅時候咧係可以容易啲去溶噶。咁啊記住兩樣嘢咯噃，切好之後放翻落雪櫃，呢一個咧亦都最好放喺雪櫃咧就 perfect 噶啦。跟住做咩？等咯，等啲雞翼醃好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去炸噶咯。
好啦，啲雞翼咧就醃夠啦噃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準備咧將啲雞翼上粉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哇，好耐冇見啦！呢一個炸鍋，歡迎你啊 ，welcome back 啊嚇，非常之正呢個炸鍋，今日咧用嚟炸雞翼啦嚇。OK， 雞翼而家係點樣處置咧？我哋咧首先咧就倒咗一大兜呢一個木薯粉出嚟先。嗱，假如你冇木薯粉嘅話咧，用粟粉咧都可以噶嚇。好嚟啦噃，咁我哋咧再撈一撈嗰啲雞翼先。咁然後咧，嗱，放一隻雞翼喺度，要勻循啲噶嚇。放完喺度之後咧，我哋有個雞翼咧 hea 喺個粉嗰度。點解咧？我哋就想咧嗰啲水分咧完全被嗰啲粉吸收晒。OK， 咁咧炸出嚟咧嗰個雞翼咧就會靚仔啲，冇容易散啊個皮啊。OK， 好，做埋其他嗰啲啦。好啦，嗱，第一隻咧就喺度啦。我哋咧臨炸之前咧，我哋就拍走啲多餘嘅粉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攞去炸噶啦。OK。嗱，由佢哋再坐多喺度一陣先。好啦，咁啊雞翼咧已經擺咗一陣啦，咁啊油咧都已經熱咗啦。咁啊今次咧我呢一個炸鍋又出場咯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用呢一個140度攝氏140度嘅溫度嘅油咧去炸一炸啲雞翼先嚇。如果因為咧我哋一開波就太勁火嘅話咧，啲雞翼好快就會燶，但係入邊就唔熟咯噃嚇。OK， 咁我哋咧而家已經去到140幾啦，因為咧我哋一放落去咧啲雞翼咧就會凍噶啦。咁我而家可以放落去啦噃。咦？我頭先話雞翼就會凍，唔係啲油會凍啊！唉。成日都講調轉，我成日都係紅都面晒嗰啲人嚟嘅喎，真係激死！嗱，咁放咗落去之後咧，忍住手，因為咧好多人一放落去之後咧就想搞下佢啊，成啊咁樣，千祈唔好喎，因為咧如果你一放咗個雞翼落去，即刻搞佢咧，嗰啲粉咧就會鬆晒㗎啦。咁你由佢咧喺個炸鍋度炸一陣先嚇，由佢休息下先 ，OK？ 咁啊炸到一陣之後咧，你見到佢開始硬啦。咁咧，你先可以喐下佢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大概咧炸咗佢4-5分鐘到啦嚇，咁你見到咧啲顏色咧，哇，就係咁靚噶啦，very nice！ 但係咧就未得嘅，因為咧我哋想個皮咧再脆啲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轉頭咧就要用猛火咧再炸多一次嘅 ，OK？咁但係我哋用猛火炸之前咧，我哋就一定要咧俾佢喺一個架度啦，好似呢一個咁樣啦嚇，就晾乾下先嚇，吹佢，等佢休息一陣 ，OK？ 好，咁啊而家咧我要炸埋其他嗰啲啦，轉頭大火炸㗎啦咩 ？OK， 咁啊啲雞翼咧已經係炸完第一浸啦，而家咧炸第二浸。我將個油溫咧已經係去到180度，攝氏180度嚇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啲雞翼咧放喺個罩呢度，務求咧一次過將佢放晒落去嘅。OK， 好嚟得，20秒到啦，就好搞掂啦，耶！哇，正 ，very nice。又由佢唞一唞啲雞翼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煮嗰個牛油汁咯噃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做嗰個牛油汁咯噃。嗱，咁牛油汁咧，其實咧就當然會有啲牛油啦。咁啊，記住係無鹽牛油啊嚇。咁我哋咧嗰個做法咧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咧首先要炒咗嗰啲椒先嘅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呢一個蒜蓉。咁啊，最後咧先至落呢一個牛油嘅。因為如果你牛油煮得太耐嘅話咧，佢係會變 brown butter 咁啊！我哋又唔係好想要呢個 brown butter 啊！今次咁所以記住啦嚇。呢個鑊咧就好快熱嘅，咁我咧就已經可以落油啦。好啦，咁炒咗呢一個椒咧，大概1分鐘到啦嚇。然後我又可以落呢個蒜頭啦，唔好爆個蒜頭爆太耐啊！如果唔係咧就會苦噶啦。跟住落呢個牛油。好啦，好快咧，你就可以熄火噶啦，因為咧你一煮完個牛油之後咧，佢溶咗咧，你已經係可以熄火噶啦。好啦，跟住關鍵嘅嘢嚟咯噃，嗱，呢個雞翼咧，我哋放咗喺個兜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唔係直接話將啲雞翼扯落去嘅喎，我哋咧就係將一啲牛油汁倒落去先，跟住咧
我哋咁樣撈佢 ，OK？ 咁樣撈，咁啲雞翼咧就冇咁容易淋啦，而嗰啲牛油咧都可以 stay 到喺個雞翼上面㗎嚇。如果你覺得想多啲嘅，咁你可以放多啲啦。繼續，不過咧就唔好放太多，如果唔係咧個雞翼有機會就唔脆㗎啦。OK？ 食得。哇，好香啊！快啲食一隻先，真係，哇，正，yummy，超好味，sorry 啊，冇嘢好講啊！雞翼咧，永遠咧都會係贏嘅，跟住仲要炸埋，然後咧仲要加埋牛油，我覺得呢一個係無敵㗎嚇，永遠咧。我都覺得呢一個越南牛油雞翼係好好食 ，alright？ 試下跟住呢個食譜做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啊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你，食多隻先，哇正，